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椰菜豆腐蝦餅，冇錯啦，好容易嘅啫。我哋即刻開始啦 ，Let's go！ 首先處理咗個椰菜先，我哋咧要買一個扁椰菜，咁我提過好多次啊。扁椰菜咧爽口啲嘅，圓咕碌嗰啲椰菜咧用嚟炆咧最好嘅。不過假如你揾唔到扁椰菜嘅話，普通椰菜都 OK。好啦，我哋最外面嗰層咧已經係搣咗噶啦，我哋咧淨係要一半嘅啫。OK， 睇下邊個啦，我中意呢個多啲好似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做咩咧？我哋要切絲啦，咁我哋再切一半啦。咁呢度呢一個釘我哋唔要嘅，打斜切咗佢。哦 ，sorry， 切得唔好。啊，應該係咁，會好啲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要將佢切開一半，然後就去切幼絲啦。好嗱，解釋下先，點解要切開一半咧？嗱，你見唔見到呢一個係一個好似個 C 字咁樣啊？咁咧，如果你就咁切咧，咁嗰個椰菜切完之後咧，佢就會一個 C 字打開，咁就變咗一條好長嘅椰菜啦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喺呢一度嘣斬開一半先，咁跟住你再切絲咧，就會短好多。OK， 做埋呢一個咯噃。切完絲之後，我哋咧就攞去沖一沖水，跟住擎翻佢啊嚇。OK， 好，跟住我哋處理嗰個蝦啦。咁我哋唔係好多嘅啫，呢啲係雪藏嘅虎蝦肉，鹽水浸佢半個鐘。OK， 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將佢切細件啦。咁啊，視乎你嘅 size 啦。嗰個蝦如果大嘅話咧，你可以切4粒嘅。OK， 咁啊唔好切到太細喎，因為咧會見唔到啲蝦嘅。咁我呢啲蝦就偏大，於是乎我就切4粒啦。所有切剁嘅嘢經已搞掂噶啦，然後我哋可以撈嘢啦噃。好，撈嘢，準備咗一個大兜先，跟住咧就有調味啊嚇。咁啊，然後咧我哋嗰個椰菜攞翻出嚟先，擎咗水啦，我哋咧放落去，跟住啲蝦都放落去，好啦。然後咧我哋就攞我哋嘅豆腐出嚟咯噃，我哋放咗喺鹽水度啦，然後咧都係成嚿放落去噶，跟住手套咁啊，然後咧我哋就放少調味咯噃。生抽啦，跟住有呢一個蒜粉啦、洋葱粉啦，唔好搞住，撈咗呢個先。嗱，今次咧你就真係可以大力啲揸啦。我哋要將咧嗰個菜咧，即係椰菜啦，同埋個豆腐咧，撈埋一齊啦。撈完之後咧，你會發現係細頸咗好多噶，係啊，咁就啱啦。跟住咧，先至放你嘅生粉啊。咁呢一個咧，你可以用粟粉代替都 OK， 再撈啦。好，哇！突然間醒起，原來我唔記得落雞蛋添。哇，係好彩啫。撈佢啦，用手得啦。OK， 撈勻佢。嗱，如果你唔係即刻食嘅話咧，保鮮紙包住佢放落雪櫃啊，即刻放落雪櫃。咁啊頂籠咧，你係可以放1晚到嘅啫，1晚啫嚇。第二日咧佢就開始啲水嚟㗎啦。咁所以咧1晚咋，你可以夜晚預備好，第二朝煎，然後帶飯翻去公司、學校點都好啦嚇。健康嘢嚟啦，呢個當然係。咁所以咧大家要留意啦。All right， 咁啊而家咧我當然即刻攞去煎啦。Yeah。好啦，我哋咧好簡單，用個鑊仔去煎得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已經整熱咗佢啦，落啲油啦。咁我用中火得啦，因為呢啲鑊咧好受熱嘅。好，跟住你可以不一羹仔啦。咦，太多蝦，攞走一嚿先。可以較中慢火啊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睇下啦，睇下有冇信心啦。因為咧，我成日都冇嘅呢一度。哦，就係咁啦。好快嘅啫 ，OK。我突然間咧覺得點解我唔用個大啲嘅平底鑊咧？咁我咪唔使咁辛苦咯。但係因為呢個煎 pan 快熱啊，所以都係用呢一個啦。好嗱，咁樣咧你煎完一邊起得之後反啦，咁反完之後咧，如果你覺得第一邊咧你覺得爭少少喎，咁咧再反，但係好明顯嗰邊未得，於是再反翻，然後就爛啦。貪心啊我，唔好學我，唉，心急又貪心。
以後我唔着呢件衫啦，我想揾一件衫咧寫住傻仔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我哋要較細啲嘅火啦 ，OK？ 咁就等佢煎耐少少啦。我開頭以為呢個 pan 咧，即係實不相瞞，我之前係用過大啲嘅 pan 去煮嘅，咁但係咧，我又覺得大啲嘅 pan 好似好耐咁樣，於是乎咧，我就不如用一個薄啲嘅、快啲去煮啦咁樣。咁跟住咧一煮咧就咁樣啦。唉，唔得，我要整多一個。整多個啊！衰佬啊！好嚟，死唔信。好嚟。今次我唔心甘啦，我用咗呢一個慢火去慢慢煎佢。唉，慢慢嚟啦，煎到佢靚仔先反啦。嗱，咁樣喐到喎，靚仔噶啦係嘛？嚟啦，唔好令 Uncle 失望。耶！好。再煎下佢，煎到佢喐到為止就得㗎啦。OK， 咁啊，如此類推，搞埋嗰堆嘢先。食嘢啦！喂，唉，真係只能夠講越煎越好。唉，攞個頸先，開心啦呢個。好啦，呢個咧好簡單嘅啫，豆瓣醬、黑醋加少少麻油，就係咁嘅啫。正。happy 有菜又有肉，有蝦肉啊，有豆腐，有鈣質，正健康嘢，不妨試試。OK， 都係嗰句啦，要用少少呢一個耐性嘅煎嗰陣時係好易，不過煎嗰陣時咧係要少少耐性。That's it， 希望你可以試下嚟做啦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share 俾大家睇，有呢一個 channel 啦，咁啊同埋有呢啲煮食片啦，等大家咧都可以由簡單開始試下煮嘢俾自己食都好啦。多謝你先，再食。